Hello。今日我哋睇下我嘅小馬寶莉嗰啲號卡會點樣。我將我分我卡嗰啲嗰個架就係玩啦。我要先一架卡先我睇。睇下我啲號卡都喺晒入面，睇下會點啊！睇下我啲號卡會點，等陣。OK， 而家睇下打開。兩張黑貝，好多張紫貝同埋白貝。我隻手冇嘢，唔關事。我哋睇下。哇！而家我哋先睇紫貝先。俾你哋睇到啦。冇事。我哋先睇咗白貝先。呢個 SSR。一個 UR， 就我分一下先，睇下先。呢啲係紫貝，白貝，唔俾你，我只得一張白貝嘅點解？第一先。哦，仲有好多張白貝嗰條冇晒。OK， 而家將啲白貝擺晒喺呢度。首先呢張先，我哋攞張大卡，遮住先。你想要抽到邊個？我希望抽到悠悠。哇！但就閂咗個燈。而家橙色。而家我哋睇另一張白貝。希望抽到咩呢？哇！都加埋你哋中意嘅，我都唔知。光啊！睇下，哇！但係你哋睇唔到。而家我哋繼續睇，得返一張白貝。全部都係我唔中意嘅。而家我哋睇白貝，唔係紫貝。呢張紫貝遮咗。我希望呢個係嘟嘟，唔怕俾你哋聽聲。叮！我唔想嘥時間，所以我就咁快。叮！直接俾你哋睇啊！哇，光少少，好光啊！呢張我睇名我唔識字。而家我哋急切嘅時刻睇下貝。
下，我哋嗰兩張黑背，一張係打輸嘅，我就唔好俾你哋睇到先，你哋睇唔睇到？呢張係打輸嘅，呢張，呢張係帶標嘅，有帶標嘅，打橫嘅，呢個就係冇帶標嘅，打輸嘅。而家我先將啲卡分好卡位先啊，卡位，會放喺呢度，放喺呢度，唔好遮住你哋。背都快嚟，而家我哋先睇咗渣啲嘅打輸嘅同埋冇帶標嘅先。我想問下，究竟呢個係咪你哋中意嘅呢？呢個係你哋希望珍奇定係紫月定係悠悠定係蘋果嘉怡定係雲寶定係碧琪定係瑞龍呢？琪琪的是個3個盞燈小光，哇！瑞龍，我唔中意瑞龍嘅。第二張打橫嘅，睇下打橫嘅黑背。呢張打橫嘅係我同學送嘅，呢張係我自己抽嘅。呢張黑背係我自己抽嘅，呢張係同學送嘅，係咪反轉咗？而家我哋開始希望係咩呢？你哋只要係全部，你哋中意邊個呢？叮！哇！呢兩個都係我中意嘅。而家你最中意邊個？我有兩張嘅，呢張係同學送，呢張係我自己抽。但就未拜拜，講錯咗。黑背放喺呢度，分卡位，放好啦。拜拜，下次收到一啲黑背或者好卡，再話俾你哋聽。拜拜。